乾薑嘅精華，有咩效用啊？呢個？呢個好好啊，真係。其實咧可以改善我哋咧即係我哋頭困啊，即係我哋有陣時好攰啊，可以幫我哋改善即係頭暈腦脹。直係啱啦，頭暈腦脹。然後咧有陣時我哋係咪食嘢嘅時候咧係食慾不振嘅，又可以改善到。哇！真係不得了。即係呢一個可以包含晒嘅咯。冇錯。你要塑身有塑身，呢個第一啦。你要塑身有塑身啦。你要抗糖，呢樣嘢係重點嚟㗎。你要抗糖、抗脂肪吸收，呢個非常之重要，佢做到。你要提氣，你要活血嘅，佢有阿黃芪又做到。有阿茯苓，有薏仁，有赤小豆同你利尿同排水嘅，佢又做到。仲要有山姜同你去生成翻我哋去濕啦，係咪先？冇錯。令到我哋個人可以更加提氣啦。哇！有精力啊，直頭佢冇咗呢個嗰個疲倦。係去疲倦嗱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修身排毒去水腫啦。呢個就係 TL02，今日係399，買一送一，男女老少都食得，男人女人都得嗱。呢一個仲要今日你點買啊？買一送一之外，你仲要送洗頭水喎。冇錯。哇！又送喎，即是今日如果買一 set 嘅朋友仔，你會得到一支嘅洗頭水或者一支嘅護髮素。買兩 set 唔使講啦，一定係有兩支㗎啦。只不過係咩嘅啫？買兩 set。係啦，買兩 set 就會話好叻啊！阿 Claudia 即刻買兩 set，都冇你咁好氣。嗱呢個啦，如果你要做到要修身啦，要抗糖啦，同埋你要做到呢一個嘅抗脂肪嘅吸收嘅話咧，你就要買呢個啦，得唔得？哇，May 好勁啊！哇，你喺 May 好打晒出嚟啊！要多謝 May 好啊！多謝 May 好。係啊，多謝 May 好你啊！嗱呢個啦，修身排毒去水腫得唔得啦？自己睇啦，自己買啦。今日仲要咧係399蚊一盒，買一盒送一盒。出邊呢間市場價咧係368蚊一盒咋。你哋今日只不過係需要咧199個半咧就買得到啦。另外仲要送埋支洗頭水俾你，或者送護髮素俾你。仲要買滿800蚊嘅話咧，仲要送埋呢一支嘅基底精華。呢一個係山茶花基底嘅精華油送埋俾你。另外仲要或者送個藥盒俾你啦，或者個環保袋送俾你。嗱，一陣夠300次公開分享咧，就再送埋呢一個嘅洗頭水或者護髮素，再或者個洗面。真係加碼，真係加碼。哇！真係瘋癲，咁樣送法，你諗下，你今日買800蚊嘢，佢就咁送咗600幾蚊嘢俾你。其實真係。有啦，你仲要咁樣送法，仲要買一送一。你有朋友仔真係想試嘅，你都可以買嚟試，因為呢個係香港製造，同埋佢所有嘢咧係攞晒香港嘅認證㗎。你可以掃描得到佢㗎。嗱，做呢啲保健品咧唔可以係冇認證㗎，佢全部係有認證、有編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全部咧係有齊晒㗎，所以咧大家亦都唔需要擔心啊。呢個好勁啊！呢個去濕纖體丸啊，呢個佢哋叫做排毒去濕纖體丸。仲要幫助我哋咧，係阻隔糖分，阻隔我哋嘅脂肪，哇！幫助我哋抗氧化。早晚一粒啊？係啊，早晚一粒又得，又或者你一氣食晒2粒都得，好值得大家買嚟試。一樽食1個月，一樽60粒，每日食2粒，咁你啱啱好啦，一樽就1個月咯。呢家你有2樽啦，咪食2個月咯。你可以試咗先咯。嗱，下次唔會再有呢啲優惠㗎啦，因為呢啲咁瘋癲嘅價錢。就係1年1次，簡直係 crazy，係啊！呢啲真係優粉價。如果唔係點會咁平啊？咪就係咯。嗱，呢家好啦，呢一期呢度公開分享先，不如偉仔同大家抽個獎啊！會，好唔好啊？等偉仔又飲啖水先。偉仔講得好唔好啊？嗱，偉仔頭先啦，第一次介紹2個產品，我哋快啲俾啲心心拉拉佢先，鼓勵一下先，好唔好啊？覺得偉仔講得好嘅，就打一陣間抽咗個關鍵字。你送咩出嚟啊？我送咩出嚟啊？送咩出嚟啊？你想邊個啊？呢個咯。呢個啦就。呢個送咁多禮物俾你，咪就係咯。已經係咩啊？供應商嚟㗎嘛。11月係啊。好啊！啲供應商嚟。而家又抽5個啦。係。就抽5個啦。抽5位朋友仔。關鍵字係11月啊。係11月。雖然而家係6月啊。係。但係都打住11月。冇錯，11月。好聽㗎個名。佢個名叫11月。係咪好聽啊？好聽，真係好聽。November 係啊，個名真係叫 November，佢真係叫 November。係啊，叫 Amber。November 係咪好勁啊？十分嘅專一，取悅你心，就係佢嗰個大愛嘅精神。就係佢個名咯，直頭。就係佢個名咯。11月。係啊，11月十分嘅專一，取悅你心，係啊，好勁㗎佢個名，係咪好聽啊？
嗱，自己打關鍵字啊，抽幾多個啊？你話俾小幫手聽先。五個。五個，抽啲咩？爭取啦，爭取呢個20蚊嘅購物金啊！哇！再抽購物金俾大家。嗱，抽完獎嘅同時，呢家俾偉仔咧嚟個 break 先，大家先打住個關鍵字先，好冇？嗱，總之我哋咧480蚊咧就免運費㗎啦。另外啦，仲要係7月幾多號出貨啊？7月3號出貨。呢家你打住關鍵字先，大家俾阿偉仔休息一陣先。我哋仲有2個產品，王牌產品。邊有咁簡單啊？老 Amber 嘅產品11月冇咁簡單啊！你諗下11月有呢個食用油啦，有美肌油啦，有我哋嘅修身排毒去水腫啦，亦都係有我哋嗰個嘅山茶花籽嘅益生菌啦，啱唔啱啊？另外仲有2樣嘢，你哋係必須要買嘅，非常之好嘅。王牌啊！超級王牌，關乎於我哋嘅心臟血管。關乎於我哋嘅美白啦、瘦身啦，哇嗰個勁！嗰個咧香港有一個咧好大嘅品牌，好大嘅品牌，呢一個佢賣得好貴好貴。原來佢個山茶花籽嘅成分咧，同我哋一模一樣，係一模一樣，但係我哋嘅價錢係平佢好多。呢個係入邊有山茶花籽嘅精髓喺入邊啦，另外仲要係抗糖養顏丸。抗糖養顏，你要靚嘅朋友仔，你要美肌嘅朋友仔，除咗你要用呢個美肌精華油之外，呢個係外敷嘛，呢個就係內服，呢個仲有強大嘅功效，呢個唔係同你講笑，呢個仲要係 EGT 嘅抗糖養顏丸啊！